校長、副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晨！以下係6B 班嘅閱讀分享，我係6B 班鄭康順，我係6B 班鄧建日。我哋今日想介紹嘅書係《人生》呢本小說，亦係茅盾文學獎得主路遙嘅代表作。呢本書講述中國80年代嘅農村，主角高加林高中畢業回鄉教書，但工作被村書記嘅兒子取代。灰心喪氣嘅佢遇到溫柔嘅農村姑娘巧珍，後來公社安排高加林入城做記者。城市姑娘黃雅萍對佢素有好感，然而雅萍嘅前男友為咗報仇，告發高加林透過不光彩嘅途徑得到工作。高加林雖然工作表現很好，但係仍然被解僱，最後重新返到鄉村生活。作者嘅寫作動機係想引起讀者嘅思考，當時代變化，人們如何實現階級改變。小說嘅內容偏向現實主義，能夠令讀者真切咁樣感受到陝北嘅農村生活時代背景。80年代係一個時代變革同埋思想逐漸開放嘅年代。書中主角處於一個矛盾嘅狀態，作為一個農民孩子，佢透過得到學歷擺脫父輩只係可以從事體力勞動嘅命運，但同時相比起城市人，佢又唔能夠憑藉自己嘅關係網絡得到較多嘅機會。呢本書吸引我哋嘅地方，正係作者想通過呢一群人引起思考，處於城市邊緣嘅人可以點樣實現身份嘅轉變。我最難忘嘅情節係巧珍由農村去城市揾高加林。呢個時候，高加林通過拒絕以前最痛恨靠關係嘅方式得到工作。佢本來內心嘅不安已經慢慢忘卻，但係巧珍嘅出現令佢回想到農村，聽到巧珍不斷同佢傾到農村嘅事，令佢覺得唔耐煩。佢雖然緬懷農村，但同時佢亦都因此覺得不安同埋自卑。呢本書令我感受到喺人生嘅交叉點中，我哋應該如何自處？有冇值得守住傳統？有冇需要堅守本心？呢本書唔單止令我哋睇到80年代，亦可以令我哋反思我哋現時嘅問題。人生呢本書話俾我哋聽，人生之路唔係筆直，面臨岔路，我哋要做出選擇。路遙喺書中引用咗作家柳青嘅話：人生嘅道路雖然漫長，但緊要處常常只有幾步。沒有一個人嘅道路係筆直，沒有岔路嘅。有啲岔路可以影響一個時期，亦都可以影響一生。我哋依家都只係一個學生，亦都會好似人生嘅主人公高加林一樣迷茫。我成日會幻想，如果有機會俾我考到好嘅大學，我嘅命運又會有啲咩改變？喺書中嘅結局，作者寫上並非結局4個大字，因為高加林仲年輕，佢嘅人生先啱啱開始，而我哋嘅人生亦都係啱啱開始。我哋應該努力去尋找我哋想要嘅人生，選擇咗就堅定行下去，即使呢條路唔平坦，亦都係我哋嘅人生之路。呢本書我誠意推介俾大家。我哋嘅分享完畢，多謝。